Hello，大家好啊！最近咧，Google 出咗呢一個嘅 tips 咁就教大家咧點樣可以用咧 Nano Banana Pro 咧，佢哋最新出嘅呢個王牌繪圖工具咧，用得更加之精妙啊，出嚟嘅結果咧更加好嘅。咁我哋一齊睇下咧，究竟呢一篇嘅 post 咧講咗啲咩嘅 tips 咧，我哋可以一齊用喎。嗱，咁開始咧用 Nano Banana Pro 去整呢一個嘅圖之前咧，佢就會建議我哋咧先建立一個 vision 一個清晰嘅叫做遠景咧或者視覺化啦。咁啊包括咗咧我哋想做嘅圖入邊咧有三樣嘢，第一就係個故事啦、個主題咧同埋風格。咁啊包括係咩咧？就係subject 啦，嗰件圖嘅主題啦，究竟我哋講嘅人物或者係物件咧越具體越好嘅。例如咧，我哋想形容有個機械人嘅咖啡師傅，咁咧然之後咧佢嘅眼咧係發出藍光嘅，又或者呢一隻戴住魔法師帽嘅三色貓。咁啊，第二咧就係我哋要講個構圖啦，個 composition 啦。咁啊就係決定咗個畫面嘅角度啦，同埋取景嘅方式。咁可以係一個特寫嘅鏡頭啦，一個廣角嘅拍攝啦，低角度嘅仰視啦，或者人像構圖等等嘅。第三咧就係動作啦。咁究竟呢個圖像入邊發生緊啲乜嘢事呢？例如究竟原來個機械人喺度沖緊咖啡嘅，或者咧嗰隻貓咧喺度施展緊魔法，或者喺草地上面奔跑等等。跟住咧就係場景啦。究竟呢個嘅背景或者地點喺邊一度呢？咁我哋可以詳細描述佢咧，令到個畫面咧更加有故事感。例如咧係火星上面嘅未來咖啡店啦，一個煉金術士嘅圖書館啦，一個草原啦等等嘅。最後咧就係風格啦。咁我哋咧就決定整體嘅美學嘅方向啦。咁例如呢個係一個 3D 啲嘅動畫、黑白嘅電影啊、水彩畫定係咧一啲嘅寫實攝影呢？咁我哋可以咧加埋落去。跟住啦，假設咧，我哋而家係做緊一啲嘅編輯嘅，即係咧，我哋係 edit 緊嗰張原圖嘅，我哋唔係創作咗一張新嘅圖出嚟。咁我哋咧就可以咧直接同埋清楚地講出究竟我哋想佢改邊一度啦。譬如咧，將圖中男士嗰條呔咧變咗做綠色，或者咧係移除咗背景嘅汽車。好，最後咧，當我哋將頭先嗰五種嘅元素咧加埋一齊咧，就成為咗一個完整嘅 prompt 啦。例如咧呢一個啦，先有個主題啦，一個冷酷嘅機械咖啡師啊，咁啊眼咧就發出藍光，用低角度嘅廣角鏡頭拍攝，呢個就係構圖。咁啊，正喺度咧倒緊咖啡嘅過程，呢個咧就係個動作啦。場景咧就設於火星上面一間未來咖啡館，並且咧有霓虹燈嘅效果，呢個咧就係場景啦。到最後咧就係用寫實嘅電影風格去呈現，並且咧加入藍橙色嘅電影色調，咁我哋幫佢調埋色添，呢個咧就係風格。咁最後咧你見到咧呢個就係佢 final 咧出咗嘅一個構圖啦。除咗我哋講一個視覺化嘅構建之外咧，咁我哋之後咧就會開始做一啲嘅細節啦。咁啊，包括鏡頭啦、光線咧、格式啦。第一咧就係講緊呢個構圖比例。而家咧用Nano Banana Pro 咧，我哋已經可以好精準地講出咧，究竟佢做嘅同我哋想佢嘅比例係啲乜嘢啦。譬如9:16一個 poster 嘅，或者咧係21:9一個電影嘅闊屏嚟嘅。咁咧就視乎我哋所需要嘅嘢咧。咁我哋可以咧清楚講出佢嘅比例，咁佢就會生翻出嚟啦。譬如頭先我哋都有講啦，我哋用呢張我哋整一個未來機械人嘅咖啡師嘅圖嘅時候呢，我哋都有用到電影色調。我哋話咧呢個電影色調呢係做一個藍橙色，咁所以呢，對於鏡圖同埋光線嘅運用呢，我哋都可以呢講明啦。究竟我哋想佢個角度係點樣樣啦，佢嘅淺景深係幾多啦？究竟係逆光啊，或者個陰影係點樣呢？呢啲我哋都可以呢仔細咁描述，而佢呢都可以幫我哋做得到。好啦，如果呢我哋加多字上去呢，其實佢都已經做得到噶咯喎。咁啊，無論係講緊英文啦，咁其實中文已經都可以做得到。咁我哋呢就需要清楚地講出我哋想佢嘅字體係啲乜嘢啦、顏色啦同埋位置嘅。譬如用翻頭先我哋呢整一個未來城市嘅電影構圖啦。假設呢我想加個標題叫做 Urban Explorer，咁我就呢直接寫標題 Urban Explorer 啦，用白色粗體 sans serif 嘅字放喺頂部，咁呢佢就會幫我哋呢。又係自然咁樣融合咗喺張圖入邊噶啦。好啦，第四咧就係佢開始咧會有個事實嘅準確性啊，因為咧 Nano Banana Pro 咧係建基於Gemini 3 Pro 嘅，咁所以咧佢係可以攞到一啲現實中嘅資料嘅。譬如咧，我可以同佢講一個生成一個 infographic 啦，一個圖表啦，或者係一啲嘅歷史嘅場景啦。咁我哋可以咧加一句嘅 prompt 咧，就係強調呢個準確性。例如咧，科學上面嘅正確剖面圖係關於個心臟嘅，咁或者咧係一個維多利亞時代歷史嘅場景要符合真實嘅，我哋可以加呢啲字眼呢，佢出到嚟嘅圖呢就會更加還原翻歷史或者係咧現實科學上面嘅效果嘅。咁啊
到最後咧，我哋可以做一啲嘅輸入參考啦。我哋可以同時咧做多張圖片嘅輸入去合成嘅，因為咧 Nano Banana Pro 咧係可以支援去到14張嘅圖嘅 input 嘅。咁我哋可以咧清楚定義翻每一張圖片嘅角色。譬如咧，我哋有3張圖啊，圖片 A 咧係淨係用嚟決定咧某一個人物嘅姿勢嘅啫。圖片 B 咧就係用嚟定義翻佢嘅 style 嘅，佢嘅風格係點樣樣嘅。圖片 C 咧就係淨係攞佢嘅背景嘅啫。好啦，跟住咧就係到最尾咧，佢就示範咗咧7大嘅技巧啊！我哋點樣咧可以用 Nano Banana Pro 咧用得更加好啊！咁第一咧就係用一個文字擺喺 Nano Banana Pro 可以生成呢個非常清晰嘅文字啦，無論係用嚟做海報啦、做產品設計咧，或者係做 infographic 都好嘅。我哋試過啦，譬如一個簡單嘅 prompt 就係咧同佢講要做一個 infographic 一個資訊圖表咧，關於乾炒牛河嘅。咁我淨係輸入咗呢句啫，佢就自動咧幫我哋揾咗整個乾炒牛河嘅食譜啦，然之後咧幫佢製作翻咧好似附圖呢一張嘅 infographic 啦，咁其實都係好準確嘅。第二咧就係結合翻真實嘅知識啦。頭先我哋都講咧，佢係基於 Gemini 3 Pro 嘅，咁所以咧佢係可以有利用到真實世界嘅知識同埋推理能力嘅。咁所以佢生成嘅圖咧可以更加精準同埋細緻。咁啊，例如我哋頭先用嘅就係想做一個心臟嘅解剖圖，係要符合咧生物學嘅知識嘅。咁第三咧就係佢可以即時翻譯嘅，可以做到 localization。譬如咧，我哋可以直接用佢嚟生成多種唔同語言嘅文字啦，甚至乎咧係直接翻譯咧圖片上面嘅文字。譬如我哋假設有個 product 咧係呢一個嘅汽水產品嚟嘅，咁佢本身咧可能係得英文嘅啫，咁但係我哋想打入埋韓國嘅 market，我哋可以咧直接叫佢咧翻譯翻上面英文字咧變咗做韓文，咁就可以方便我哋咧好快地輸出到唔同嘅宣傳嘅文稿啦。或者咧，我哋可以做唔同嘅光線控制啦，無論係鏡頭嘅角度啦、焦距啦，同埋色彩分級等等嘅。咁啊，好似呢一張圖啦，我哋淨係需要入一張圖片俾佢咧，咁佢可以咧幫我哋生成埋唔同角度嘅攝影風格啦。又或者咧，我哋淨係俾一張 image 佢咧，然之後咧就叫佢生翻咧成個 scene 嘅一個 storyboard，咁佢就可以咧幫我哋諗翻構建翻咧佢覺得啱嘅呢一幕嘅劇咧點樣去整嘅。第五咧就係尺寸調整啦，咁而家咧我哋可以控制埋咧佢輸出嚟嘅 resolution 啦，係同埋咧佢嘅比例，咁咧可以去到1K、2K 甚至係4K 嘅 resolution，同埋咧我哋可以要求咧唔同嘅比例，3:4啊、4:3啊、9:16或者咧係21:9等等，咁咧可以確保我出嚟嘅成品咧係更加符合我哋嘅需求嘅。咁譬如呢一張咧就係我哋用咗一個21:9嘅 Cinematic Wide Shot 啦。咁呢個天際線咧，我哋同埋出嘅時候咧就要求佢做一個4K 嘅 resolution 嘅。咁咧同埋佢係可以做到一個多圖嘅融合啦，而咧係令到啲角色一致嘅。咁譬如咧，我哋可以一次過輸入6至到14張嘅相，咁咧好似附圖一樣啦。咁然之後咧，我哋直接同佢講咧，要佢融合成一張新嘅作品，咁佢就會咧自動咧幫我哋咧將呢幾張相咧結合咗喺同一個場景入邊，而且咧係可以啱翻晒所有嘅唔同嘅色調啦，同埋嘅光線嘅。第七咧就係可以做到一個品牌風格嘅維持啦。咁啊，譬如我哋淨係輸入翻我哋呢個品牌嘅 logo，咁咧佢就可以將我哋整個 logo 咧套入喺唔同嘅產品或者包裝上面，咁然之後咧保持翻個自然光線啦同埋質感，咁令到咧整個嘅品牌風格咧可以維持一致嘅。咁啊，例如啦，我哋將我哋嘅 logo 擺入去啦，咁佢無論擺喺 tote bag 啊、擺喺杯上面啊、着上新嘅衫啊，或者係擺喺海報咧，都可以咧 keep 到個 style。唔知大家仲有冇試咧去輸出唔同嘅風格？如果想知道更加多嘅咧，咁可以留意我哋 channel 咧，我哋有更加多唔同嘅片去分享翻最新嘅資訊嘅。大家好，我係 Patrick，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